教佢哋每人做一幅聖像畫，當然唔係咁細啦，係做呢一種嘅咁大嘅，得佢係啦。咁啊做每人做一幅聖像畫，咁咧佢哋就揀一幅圖畫啦，咁樣每個人都揀一幅啦。咁然後咧，咁點解咁感動咧？就係、呢個姊妹咧，同佢個女咧都一齊有參加過個課程嘅。阿女嗰日咧就出席唔到啦，咁就我哋要揀張聖像畫喎咁就阿媽就同阿女就研究咁揀咩聖像畫啊咁阿女問阿媽你想要乜嘢聖像畫啊？佢就話我想要井旁婦人嘅聖像畫。咁咧阿女咧就首先喺網上邊咧就揾到一個井旁婦人嘅聖像畫，我都未見過。然後咧最重要係隔離嗰幅，就係佢自己畫落嚟，都好勁嘅呢件事嚇。咁就好 warm 啊，成件事。咁我哋咧所謂做聖像畫咧，或者係做呢啲嘅，即係幫我哋一齊去退修或者安靜嘅一啲物品咧，其實係個過程咧，我哋都喺度即係靈修緊，喺度即係修行緊啦。所以呢幅畫咧，除咗有呢幅畫之外咧，有我哋嘅故事，有我哋嘅祈禱喺裏面，所以就好有意思。